咩事明明？開咗門未㗎？啊，行啦，大佬啊！識乜㗎？有啊有啊有啊嗱！知唔知路先？哎呀，咁多周時，好臭啊！個布啦，就會放我打啦。而家呢兩隻色係呢個橫紋。我講威豪86蚊一個，好似俾個包俾你開門，開咗門未先？點啊？嚇？都話嘅咧。哇！咦？有白星啊，明明。哇！呢好多喎。咦？哇！呢係喎，呢個幾多錢喺度？啊！睇下門口開到未？門口。一個表。門開門啊，個仔。明明叫咩名喺度？指嚟下，識唔識讀呢字？識唔識讀啊？上面字，識唔識讀啊？識唔識讀啊？個長色喎，係咪啊？頸、鹿、毛、形，嗰個先識啊？屋字。咁咧？哇！咁多怪獸喺度，明嚇有冇？邊隻有冇？咦？咩嚟？咩嚟㗎？呢隻咩啊？啊？話地雞出嚟嘅。係咯。哇！因為咁多怪獸嘅。哇！咁嘅。係喎。呢啲隻都有喎，呢度。犀利！話咩？哇！有咁多超人喺度。活怪獸啊！活咩？咩？好啦，等佢開門啦。咦？明明呢個咩嚟㗎？啊！呢個咩嚟先？呢個原石合體喎，我哋買429喎。小飛過嚟，識唔識？哇！幾多個無超人？你飛咁點算啊？街頭點算啊？等乜嘢？等乜嘢？整開門。等邊度開門啊？邊度？咩？咩事啊？明？買嘢話睇。試下先。哇！邊條？中意洗邊條啊？睇下先。邊度？嚟啊嚟啊！試下先。做咩唔好玩啊？
冇嘢玩嘅呢度。喂，試雲山段上滑梯先啦，仲有幾條都未上。你唔驚？點解唔上啫？呢隻咩嚟？呢隻嚇龜嚟嘅呢隻。你揸唔揸車啊？揸車啊！你坐啦，揸車，揸車。啊！我坐呢邊。開車。去屯門去吉之島。BB 到未？就幾多錢100蚊。嗱，開車。開車。喺度落車。企喺度冇喐，影相。好唔好玩啊？阿老白兔嚟緊喎，老白兔。阿老白兔嚟揾我哋喎，等間食埋飯先翻屋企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喺邊度啦，好冇？喺邊度啦？未開門喎，未開門㗎喎。開咗門未啦嘛？好啦，行啦。你係咩事？望住我咩事？第幾次？第一次。第二次行過嚟啦。第二次行過嚟。開咗門先。開咗未？我又未開門。等下咯，等等啦。等等。等下啦，環境啲白兔嚟緊有排啦，好嗎？睇下後邊啲鋪頭開咗未？明未？中計。中計啊！冇有住啊？未食燈啊？哇！咁黑嘅。未着燈嘛？哇！好驚啊！好驚！我哋大姑爺。終於俾等到開門啦！得未啊？快啲啦！等陣先啊！快嘅，快！快啲啦！人快啲啦！未入咗去人要開燈㗎嘛？得未啊？叫佢燈喎啊！喺嗰邊，快啲一個人，快啲快啲！個人啊？點睇啊？喂。啊？開咗門㗎。有心金啊你？有金㗎嘛？快啲啦！開咗門哇！佢啊，佢阿哥哥一入都係來，啊快啲，嚟，睇下有咩新嘢先。嗱，你話睇陀螺㗎咋？你又玩陀螺嘅咩？哇！你玩到癲啊真係。有冇你嗰個乜鬼啊？我去睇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嗱有啊，上邊嗰個。邊個？邊個？邊個啊？呢個啊？你話乜？你話個乜鬼嘢？呢個係呢個啊？係咪啊？咪呢個。仲有咧？
仲有邊個？有咩鳳凰嘅喎？呢個係咪咩鳳凰啊？咩？唔係啊？仲有邊個？有冇？冇。喺下邊咧？下邊有冇？呢個冇。呢個咪上叫咩個鯨嗰個啊？咩蛇味？好滑兔，你仲未翻嚟啊？喂，我咧？味通，嚟，好啦。喂，老白兔係咪你撞擊佬啊？哦。做咩啊？老白兔就嚟到寄到嗰度喎。係啊，到咗隧道啊，差唔多咁就。可能塞車。行到隧道點會塞車啊？老白兔啊！喂，我喺度行過嚟揾你啊嘛。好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問題。喺度切梯。行啦。呢度有條線喺度喎。邊度條線啊？呢度。呢度。係咩？行啦。